係啦，我哋今日就係嚟呢間嘢度食嘢啦，第一次嚟。頭先仲排住長龍，家下就入晒去咯。呢度環境其實幾靚，係真係叫做叫同朋友嚟聚下，其實真係唔錯。佢作為一個 tea room 真係幾靚。係係啊，個 menu 又 OK 啦。啲 menu 都啲嘢食都好似幾唔錯。係啦，我都覺得好似幾唔錯。你要邊個啊？我要個呢個燉牛肉咯。調翻轉先。Irish beef stew。哦。哇！個 honey chili chicken 好似都唔差喎。係啊。Signature burger， 哇！又好似佢 signature burger 應該係勁嘢嚟嘅。咦？有個炸魚薯條啊！哇！我見到隔離台咧嗌咗呢個 carbonara fries 咧，好似唔差咁樣。哇！有韓國炸雞喎。係啊係啊，我見到係啊。喂，好啊，嚟啦！好啊，係。佢眼神接觸啊，仍然都係。而家忙緊，因為佢哋喺嗰度嘅。我嚟到呢度嘅時候，我發現咧呢個係我估唔到嘅 portion， 同埋亦都非常之靚。好靚，你嗰個真係好靚。又唔好咁講，你嗰個應該都好食嘅。係啊，個麵包好明顯係好食。點解咧？係啊，呢種啊嘛，佢軟身㗎，但係咧佢呢種次數都靚。Oh yeah！但係一個整開麵包嘅人嚟講咧，佢都識得讚個麵包應該都係唔差。似一啲好乜嘢？我好中意佢個拉花。係啊，我都好中意。呢個人咧今日咧着呢條裙出嚟咧，係連阿婆都讚嘅。頭先有個食客咧啱啱走嘅時候咧，都讚咗佢一嘢。呢件裙好靚。係。呢度啲人果然係日行一善。呢個環境真係好靚。隨便啦。OK 啊，係嗰種 short 係。喂，講兩句你個燉牛肉咩玩法先？呢隻係愛爾蘭燉牛肉咧，嗰個汁好好味，即係個味道係好好喎。佢有啲薯仔啦、紅蘿蔔啦，有啲牛肉啦，啲牛肉係燉到好腍，好好味嘅真係。送麵包係好好，我而家覺得佢唔夠麵包添，不過我覺得佢就咁食咧，空口食都好正咧。咁至於我呢個都唔使點講啦，係咪？下邊係薯仔、薯條啦，應該係話薯條加煙肉，仲有卡波拉汁，其實都冇得輸嘅呢啲，一定好食嘅。係啊，仲有兩隻煎蛋添。你個樣好正啊！我個樣好正，俾我最基本的，我個樣好正。咁其實呢一邊咧，呢間餐廳嘅大環境咧係真係正。哦，好中意佢真係好似一個 tea house 咯，好靚啊！係唔差嘅，都唔係唔差啦，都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同埋啲佈置好靚啊！早少少嚟咧係會更好，食 lunch 嚟就而家幾點鐘？係1點半鐘，啲人開始走啦，有啲吉台咁啦，多數都係老人家多。其實咧講真啦，呢杯 flat white 啦，
係真係有啲料到，唔係講玩。雖然佢個樣咧係，即係 flat white 應該係基本有拉花係好基本嘅嘢，但係奶嘅同埋奶嘅濃度個多少啦，個調配咧間都唔同。加上佢呢隻咖啡咧，因為咖啡係冇苦味，亦都冇乜酸味，比較中性少少。咁咪幾好喎！我自己認為呢杯 flat white 係值得一讚，真係抵讚。我好中意食呢個 soda back 你好中意食個 soda back？係啊，同埋呢度啲店員咧，都啲侍應都幾細心嘅，佢都會行咗埋嚟2次，睇下我哋有冇嘢需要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唔係關我哋有冇帶咪或者開機事，唔關完全係。佢初頭都睇唔到㗎，由一入嚟嗰刻佢已經笑面迎人啊嗰種咯。同埋呢間 fine shop 咧，係咪有啲嘢係佢自己整㗎？應該係。我頭先見佢有好多嘢都係寫住 homemade，或者係佢自己種或者入貨。我唔知佢後面係咪有個 farm 啊，定係乜鬼嘢？嗰度寫住Garden Centre 啊嘛，佢應該係有個花園係種啲嘢。我想試下你嗰個。試一試。如何？你個樣太誇張啦，係嘛？好重蛋味，可能隻蛋冚住。隻蛋未爆嘅，但係佢個卡波拉做得好好。好佢呢個唔係意粉嗰隻醬嚟。係啊，唔係嗰隻嚟嘅。佢係濃稠度係濃好多嘅。嗱，不過我講真啊，呢一塊嘢咧 bacon 呢塊嘢的而且確係鹹到飛起嘅。所以可能要硬碎啲去食咯，然後再配一個薯條咁食。嗱，講真咧，我係第一次喺外邊食呢啲愛爾蘭燉肉，試先，係會追食嘅喎。係啊，佢個味真係好好㗎。嗱，你睇到佢呢啲咧係薯仔啦、蘿蔔啦、蘿蔔粒啦，啲溶煮到溶晒。佢裏邊有少少好似牛腩嘅嘢嚟嘅，睇得到啦。佢裏邊有啲肉絲，佢燉到腍晒嘅。係啦，呢啲肉咧，嗱呢一種肉咧係直頭係牛腩嘅部位嚟嘅，係啊，係燉到好腍、好入口溶嗰種嚟嘅。好好味。值得一試嚟呢度。都要食。哇！上年呢一個時間咧，係阿奶奶嚟呢度嘅日子嚟。係啊，係啊。如果佢可以即係帶佢嚟呢度食嘅話咧，就唔需要食嗰啲咩漢堡包啊咁樣，佢會開心好多。因為嗰陣時咧唔知道有咩餐廳好食啊嘛，咁佢話之後而家先知呢間好嘢，或者係應該帶佢嚟呢度。佢應該中意個環境咯。係個環境真係正，舒舒服服咁啊坐一個晏晝咁樣。佢開到5點，佢冇落場㗎，因為佢嗰邊有 cake 㗎嘛，啲人下午茶咪喺度食 cake 啦，飲咖啡咯。哦，係咯，隔離我見到出邊有個農場係養羊嘅。好好味個包，唔捨得食啊嘛，放埋佢啦好要。味。好耐未食過好食嘅 soda back 咯，因為呢度都有得買 soda back，但係個味唔係呢個味。呢度係咩啊超級市場。？OK，唔好用超級市場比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好味啊！係啊，我見咧超市有呢隻嘢嘅一罐罐賣啊，呢隻。唔係嗰樣嘢嚟㗎，係啊，嗰啲一罐罐。哇！嗰隻係垃圾嚟嘅。因為啲肉咧唔會咁腍嘅，佢係有啲霉嘅罐頭。罐頭有啲霉之餘，仲要好油。係啊，好油啊！佢呢度就唔會咁油咯，同埋個味咧，你而家我食咗咁多咧，唔會覺得鹹到撲咯。唔會漏先啦。係啊，唔會鹹到流咁樣咯。同埋又唔會太肥膩，因為好厚好肥膩。好多好油㗎嘛，罐頭嗰啲。係啊。洗嗰陣你就知啦。係啊，知咩事？傳統嘅 carbonara 咧，就打生雞蛋咁滯嘅，差唔多用全生嘅雞蛋黃咁滯。蛋黃啊！係啦，咁對於英國人嚟講，全生嘅雞蛋黃咧係
禁忌嚟咁滯係啊，啦。佢哋唔中意。係啊，唔中意嘅。咁呢度俾到嘅係溏心蛋啦，其實已經好進步嘅，我自己好貼近嗰個傳統。我自己認為係，如果冇食卡邦拉咧，冇呢個生雞蛋咧，係唔係卡邦拉嚟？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你一定要有呢個流心嘅蛋黃撈埋落去啲醬汁嗰度食咧，先至係嗰個口味嚟，嗰個風味嚟。如果你冇呢樣嘢嘅話咧，你唔可以話自己係卡邦拉。係啊，一隻好甜嘅，呢隻超級甜。原來喺呢度有得賣嘅。哇！呢隻甜到黐線，佢仲有啲其他嘢賣啊咁樣咯。佢呢度有啲花餸，好大粒喎！睇下幾大粒？超巨型喎！好巨型喎！一般係咁大噶嘛，下粒到2倍。因為頭先咧，我估緊紅蘿蔔之餘咧，佢切咗呢隻落去。啊，係啊，應該係。佢切咗呢一隻落去，呢隻係咩嚟嘅？就係蘿蔔，都係蘿蔔咯。係蘿蔔。嗰隻花仔粉，你使唔使買啊？想買啊！你睇佢個公哇！呢隻好靚喎個包，想買就買翻個咯。哇！呢個公想點啊？呢個公好大。好大。OK。嗱，除咗呢一度咧，入去裏邊咧就食嘢啦。佢隔離仲有間 farm shop 嘅，即係如果你咧係純粹嚟買下嘢嘅話，唔係食嘢咧，呢度都有啲好嘢買嘅。我哋咧都買咗一個大麵包啦。頭先我度食嗰個麵包嘅。係啦，嗰個大麵包，嗰個麵包其實都幾重稱。哇，好重！呢邊咧就好天到黐線，你睇下冇漸變嘅，中間 sharp cut 有一嚿雲就係黑㗎啦，黑到咧，哇！似乎有啲魔鬼嚟啦。今集就嚟到呢一度啦，鍾意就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啦，下集見，拜拜。